梁議員。係，多謝主席。呢一個計劃呢，就經檢討之後呢，呢個基金喺第10批嗰個計劃呢，一共會推出33個非政府嘅主導計劃，同埋10個校本計劃嘅。咁就喺上一批第9批啦，咁就有31個非政府嘅機構主導計劃，同埋24個校本計劃嘅。咁校本計劃減少嘅原因，就係因為呢一個項目咧，主要係為啲小3至小6嘅學生提供服務啦。咁而剔除咗嘅咧係部分嗰啲中學嘅參與，避免佢同嗰個共創明天有啲重疊嘅咁樣。咁所以咧都想知道一下咧，因為呢度剔除咗成14間去啦。咁如果喺呢啲取錄或者退出機制，呢啲係點樣去考慮佢哋嗰個方面嘅咧？咁同埋有一啲對於一啲傳統重點支援嗰啲地區，譬如深水埗啊、大埔啊、北區啊呢啲，第9批嘅時候咧就都有3間同埋4個非政府機構參與嘅。但係到第10批嘅時候咧，就減少咗。咁個原因係乜嘢咧？即係點樣考慮佢整盤嗰個考慮嘅嗰個安排嚇？係局長。多謝，即係我會請陳處長幫手去再補充。不過咧當然好似陳議員所講咧，我哋係因為有啲位咧會係同共創明天有啲係重疊嘅，所以我哋喺新一轉咧，我哋將呢啲會係將中學尤其初中嗰啲會拎翻出嚟咧，令到佢哋減少。當然另外一個原因咧，我哋都睇翻嗰個嘅運作咧，我哋希望咧嗰個嘅可以做得更加好。主要因為喺學校做咧，佢係會淨係單係自己學生去參加。咁啊，如果有團體做咧，就會係整成片，咁佢哋裏面學校都可以參加。咁當然有辣有唔辣嘅。如果淨係得如果學校去做咧，佢就會更加可以仔細同埋可以有老師嘅支援更加多一啲。咁所以咧我哋都所以而家兩面都可以俾大家去報名。但係具體詳情我請阿陳處長再補充。好，處長。唔該，主席。係，咁其實咧，我都想講翻咧，我哋每一批嘅計劃咧，其實每一次出嘅時候咧，我哋大概個預算咧都係3000零個學生到嘅。咁所以咧就其實個數目咧都係相對係穩定嘅。咁不過咧啱啱喺第9期嘅時候咧，嗰個數字係即係稍為上升啦嚇。咁因為咧喺第9批我哋招募嗰個申請嘅時候咧，嗰個申請嘅機構就係比較多啦，同埋佢哋嗰個申請嗰個名額咧係比較多。咁所以咧當其時咧就係我哋考慮到我哋嗰個資源咧都充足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批多咗一啲嘅名額嘅。咁所以到第10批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哋都係維持翻一個即係大概3000零嘅水平咧，係維持住嗰個即係受惠嘅人數嘅。咁其實我哋喺每一次係推出一個新一批嘅基金計劃之前呢，其實我哋都係會考慮翻一個地區嗰個需要嘅問題嘅。咁我哋基金辦事處呢，其實就係會按照政府統計處佢提供喺香港家庭入息中位數啦75% 以下嘅兒童人數嘅分佈嘅數據呢，去決定每一區大概嗰個需要嘅一個名額嘅。咁然後我哋去真係申請嗰個考慮嗰個申請嘅時候呢，咁除咗我哋會考慮嗰個計劃書嘅一啲質素之外呢，其實都會一併考慮地區嘅服務需要呢，做一啲嘅調整嚇。咁所以一啲可能譬如話基層家庭比較多嘅區域啦，譬如深水埗啊、荃葵區啊等等呢，咁其實我哋都係安排咗即係相對多嘅名額嘅。唔該，主席。